食完呢個雞籠，係嘛？接咗張單，呢張單就呢張單就深水埗荔枝角道送去呢個太子道西，而家行緊去呢個深水埗荔枝角道，係啦。我用 Google Map 定位咧，就帶我過去，要行9分鐘，行緊過去，係啦，9分鐘行緊過去啊！哇，都好撚咩喎，都 OK 遠，係啊，要行到去差唔多近深水埗關帝廟，行多即係如果行多2條街咧，就到深水埗關帝廟嘅，係啦。而家行過去深水埗啊，變深水埗冰喎，係啊，即係由深水埗冰變翻去行翻去太子，變翻太子冰，係真係好撚 QK 啊！真係好撚慘情啊！真係冇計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喺街度食完嘢，咁我啊諗住行翻去旺角接單嘅，但係見到有單喎，梗係搶啦，老閪都搶啦，係咪先？老夫蟹都搶啦，啱嘛？搶咗專張單嗰隻，梗係做啦，梗係啱唔啱先？張單嘅價單幾多咧？等，30蚊都冇啊，大佬！跨區仲要30蚊都冇啊！而家行緊過去深水埗，係咪先？30蚊都冇啊！你話幾陰公？幾陰公？唔緊要啦，頂硬上啦！而家行緊過去深水埗，係啦，好快啫，應該一來一回。嗱，行完就去深水埗，攞完份外賣，即係再行翻去太子。哇！真係一來一回都成半個鐘啊！係啊！個平台仲話要我7點15分送到個客度，應該得嘅，應該得嘅，係啊，應該得嘅，一來一回得嘅，應該係啊，送到過去。唔係我去到荔枝角嗰度攞，去到深水埗荔枝角道嗰度攞嘢咧，有53分行到過去，咁去到咁應該都好快整好嘅，係啊，佢應該呢啲都係好輕騎嘢啫，係咪先？因為佢要我行過去嗰啲路程時間，佢應該都煮緊嘢食嘅啩，係咪先？我去到話大佬你未撚煮好啊！未撚煮好真係我企撚咗喺度喎，試過㗎，真係去到個餐廳，哇！真係未煮好㗎，大佬，人哋10幾分鐘喎，佢都要話未得，未拎得，係啊，要等下，等多1-2個字。真係新聞大佬前後真係4個字，行過去又等2個字，係咪先？所以佢有時有啲單咧，個 location 咧近嘅，佢呢啲單多數都係 K 高抌出嚟俾我哋嘅，係啊。嗱，我係知咩叫 K 高咧，而家撳俾你睇啦，撳俾各位睇下啊 ，K 高啊，呢個就係 K 高啦。呢個就係 K 高啦，大家睇唔睇到 K 高啊？係啊，個鏡頭面前就係 K 高啦。佢優先派單賺取更多豐盛收入，呃鳩啲外賣員入去，係啦，即係俗稱奴隸制度。我俾個簡稱佢，叫做奴隸制度，即係你默默咁送，係啊，唔停手嘅。佢不停咁派單俾你，近得又派，遠得又派，近得派曬你俾你。但係咧價得唔係高，咁所以有啲人咧會問我：喂，咁其實你做呢啲咧一個月咧有冇4-5萬蚊一個月㗎？其實係有嘅，你租咗 K 歌咪有咯，係啊，就係你冇得休息喎，係啊，係冇得休息你先有4-5萬蚊一個月。係由朝做到晚，係由朝頭早7-8點鐘做到夜晚11-12點，有啲仲離譜啊！有啲聽翻嚟佢話做到凌晨1-2點啊，係啊，先有4-5萬蚊一個月。哇！呢啲真係辛苦錢嚟㗎啦，你都知唔知啊？係啊，但係我唔會咁做啦，大佬腳都斷撚埋俾佢啊！
腳都買咗俾佢啊！即係隻腳唔係屬於自己㗎，大佬。係啊，你加入 K 歌啊，真係同冇加入 K 歌係差唔多嘅價錢，真係差唔多。只不過佢係有啲筍單俾晒你嘅，近單俾晒你做咯。但係我係多數唔會加入。佢嬲過佢 send 過幾次俾我咯，嗰啲 message send 過幾次俾我。問你加唔加入 K 歌啊？係啊，多單啊，我唔會加入嘅，我唔會加入嘅，放心，我係唔會加入嘅。喂，講翻啲，今日五一長假啊！琴日講咗五一，今日又講五一，我哋悶唔撚悶㗎？做人就咁撚悶㗎啦，呢樣嘢係咪先？尤其你五一係影響緊香港人嘅，大關殺到喎！今日啊，都有7萬幾人過嚟香港，成個五一啊，成個假期啊，起碼過百萬，哇！即係起碼過百萬過嚟香港啦，冇過百萬都有50萬啦，係咪先？你有50萬人過嚟香港，哇！心諗大佬，應該係鬥遠之地，因為可能會容納咁撚柒多遊客，咁撚柒多呢個小窮書過嚟㗎。我朝頭早睇新聞啊，報紙話啊，有啲鋪頭已經有怨言啦，就話唔好放咁多小窮書入嚟啊！係啊，唔好放咁多小窮書入嚟啊！冇唔買嘢㗎，齋冇啊，齋睇唔買，仲摸我啲物，摸我啲，即係仲要摸我啲貨。哇！心諗大佬，政府你要檢討下，唔好放咁多入嚟啊！係啊，唔撚掂啊，幫唔撚到經濟啊！尖沙咀有一間藥房咁新嘅，係啦，跟住咧，即係點講？有啲餐廳就話好旺丁又旺財喎。咁有啲餐廳又話有旺丁又旺財咧，好簡單嘅打卡點啊嘛，好似華嫂咁，網紅店嚟噶嘛，華嫂係咪先？有村，係咪先？如果你同我哋去食，哇，村突突咁噶，係咪？但係你小窮書去食，做咩㗎？就冇嘢㗎。華嫂冰室啊嘛，係啊，間間都差唔多，好多人去食嘅。但係好多人唔會食嘅，係啊，因為某啲原因我唔會食。咁即係話覺得，即係點講咧？咁我寧願去食基隆算啦，華嫂呢啲成日打撚咩？打卡熱點，仲係俾錢買戲啊！即係俾錢，即係你俾錢幫襯佢，你仲要受佢面色。係啊，有時咧真係要受佢面色。你食慢少少啊，跟住轉過頭嚟佢話：哇，食撚快啲啦！係啊，諸如此類啲㗎，一定會咁發生嘅。所以華嫂係一個網紅店，佢就話咩喎？佢就話五一長假咧，啲生意都同上年咧，同上次呢五一長假咧有增長喎，梗係有增長啦，大佬啲小窮書係咁宣傳啊嘛，加上佢自己又喺小窮書度宣傳啊嘛，係咯，就嚟到個餐廳，仲有1分鐘，等，就到啦喎，到啦喎。哇！幾快，講下就到啦，幾鬼快脆！唔知有冇得拎入去間鋪頭去睇有冇得拎先。唔該。係包緊，講真一樣嘢。呢個係。係啊。哇！咁大單嘅。包緊，係啦，包緊。哇！真係咁啊，到深水埗啦。幾勁抽啊！睇下，即刻行到去深水埗啊，係咪先？係咯，咁華嫂又話有新有增長，一間藥房又話冇生意冇增長，仲有啲客齋，即係小窮書嚟香港，即係佢行過去嗰個藥房咧，齋摸齋睇唔幫襯，
叫政府檢討下，唔好俾咁多小圖書過嚟香港，係咯，咁解啦。所有嘅增長啦，其實真冇兩頭利嘅，係咪先？啱唔啱？啲小圖書都要食飯嘅，但可能佢一碟飯4、5個人 share 咧，所以咪到你經濟有增長咯。1761，唔該你啊。1761。1761取得，跟住再行翻過去太子，跟住行翻去太子，我仆佢街，行翻去太子啊！而家行緊翻去，行翻去11分鐘，係咯，哇！而家轉眼間，哇！又到雷生春啊！大家睇唔睇到啊？雷生春啊，係啊，雷生春啊，睇下啊，真係仲有6分鐘就到個 location，順道俾個客，真係今朝睇下頭先我講啦，即係有啲鋪頭就話五一長假咧，即係大陸五一長假，啲小窮書咧嚟香港啊，振興唔到佢自己經濟，但係有啲鋪頭即係話。生意有所增長喎，但係佢哋嗰啲餐廳咧，即係例如華嫂冰室咧，佢唔諗下個人數上增加咗，但係其實咧係4個人嗌一碟飯，4個人嗌一碟飯，一人4個人嗌一碟炒飯，跟住叫個店員，喂，多飯啦，唔該，係啦。咁梗係自然多飯俾你啦，係咪先？佢唔知道你哋4個人嗌一碟噶嘛？跟住個店員再行埋去問佢：喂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，你們要不要再點多一個餐點啊？哇！跟住啲小窮書同佢講：不要啦，我們要一碟。不有呢個茶飯可以啦，哇！今日店員聽到撲街啦，屌真係4個人嗌一碟飯，哇！心諗個店員心諗，哇！你撲你個臭街啊，咁撚鳩孤寒嘅，又話啲小窮書好撚有錢，好撚有米嘅，哇！原來4個人嗌一碟飯，哇！真係嗰碟飯每人食3-4啖就冇撚咗噶啦喎，跟住咧，佢食完嗰碟飯咧，哇！跟住撲街咯，真係你可能見到個景況咧，就係佢哋會自己喺個背囊度攞啲蘋果啊、麵包啊出嚟食充飢跟住梗係嗌一碟飯得啦，佢自己又攞啲麵包、蘋果出嚟食。唔係先，食完之後食完之後即係埋單啦，係咪先？咁你收銀嗰個唔知噶嘛？收銀嗰個唔知噶嘛？收銀嗰個以為你哋仲有嘢嗌噶嘛？咁你埋單走咗之後，撲街啦！跟住嗰啲侍應啊同收銀講：哇！佢哋唔係啊，佢哋4個人嗌一碟飯㗎。係啊，哇！收銀聽到，唔緊要啦。佢啲人唔關我事嘅，老細蝕錢噶嘛，4個人嗌碟飯，即係阻咗3個位啦，係咪先？係嘛？所以呢啲真係表面上有增長，實質上冇增長，實質上係倒貼添。喂，仲有1分鐘就到個 location啦，到下度啦，又行翻去太子，真係好啦。即係到行翻過去對面就到啦。哇！個 location 4樓啊！哇！而家仲未到4樓。喂，佢老笠我㗎大佬，嗰陣 can 先。
同樓4樓，我而家幾多樓？喂！屌！幾樓？電話又唔聽。喂，聽電話喎！天台啦喎，老細。喂，玩嘢！喂，個客玩嘢屌！行到上去冇鋪頭嘅喎，老細。喂，喂，你個外賣到咗咯喎，到咗139號喎。2樓啊？到咗啦，直情喺2樓添啊！而家。屌！啱啱掃完嗰張外賣，佢又抄街，佢寫同樓4樓，不過行到4樓，跟住屌仆街打電話俾佢，佢又唔撚聽電話喎。行到上4樓，跟住又冇人應喎，電話又唔聽喎。其實咧，我哋啲外賣咧最多去行3層，行到3樓嘅。個好人咧就鼓勵你行上多一層，係啦，打俾你又唔聽電話，係咪先？我打俾個客，個客人唔聽電話，我心諗大佬，外賣員唔係咩？外賣員唔係好咩啫？嚇？外賣員好難為你咩？嚇？送外賣俾你嗰啲人好難為你咩？好撚驚俾人見到你住邊層樓咩？得諗大佬，我哋唔會公開你個住址噶嘛。係咪先？我哋唔會周圍唱你個住址噶嘛，係我唔會周圍唱你個住址先。不過心諗大佬，哇！心諗行咗幾次，行咗幾次樓梯哇！心諗大佬，額頭濕撚鳩晒啊！大佬，係咪先？濕撚鳩晒啊！大佬，你見成身濕撚晒，哇！頭出緊汗啊，飆汗啊！真係心諗，而家做去第2張單啦。第2張單就由太子去到大角咀，係啊，太子去大角咀。個價單咧，好過頭先嗰張，佢有臭街，頭先嗰張得27，呢個價單咧30蚊，係啊，30蚊啊，好過頭先嗰張啊，係咪先？但係路程都少少遠下咯，係啊，嚟到成山大學又行樓梯，個客跟喺嗰度嚟拎外賣，仆街！屌你仆街，唔該都冇聲啦，收到佢老尾臭閪真係唔該都冇聲啦，收到好似，喂，咁我打份工啫，係咪先？打俾你，你又唔聽電話，係嘛？打俾佢，佢又唔聽電話喎。問佢喺邊度，佢又唔聽喎。問佢係咪落緊嚟喎，佢又唔聽喎。哇！收啦咁大佬，9打10唔應。收啦咁大佬，9打10打9唔應。哇！收啦咁大佬，我哋咪淨係送你1張單噶嘛，仲要幾張單送噶嘛，真係。即係4000幾蚊，你翻去睇張單。真係為咗你幾廿蚊，行到係成山大河，睇下先。到間外賣店嚟咧，到咯喎，餃子店啊，係啊，陣間送嗰張係餃子店，送去營品星魚，到啦，唉，講下就到啦，唉，真係你話幾快速，係入到去唔知有冇拎，唔該，0419。0419嚟食，隔離啊！
唔該。零四19幾多？零四19一丁拎得取餐出發，行過11分鐘，行過11分鐘啊！呢邊行過去，行過11分鐘，好快到啊！平品星匯，因為單棟式嘅樓宇，單棟式嘅樓宇間唔時都會送嘅，係啊，間唔時都送嗰張單，送嗰邊嗰啲外賣嘅，係嘛？真係濕鬼晒啊！而家件衫濕鬼晒，而家成件衫濕鬼晒，背脊濕鬼晒添，真係慘情嘅，係咯，唉，仲有11分鐘。仲有11分鐘啊！仲有8分鐘到，仲有8分鐘到。啊！而家到咩啦？到太子容記小菜王嗰邊，係啊，好撚熱。尤其夏天咧最慘情，夏天又少單，嚇，又少單，啲單又遠。要行到差唔多成2-3 K 先送到個客度嘅，係啊。仲有時啲客咧打俾佢又唔聽電話，撳鐘又唔撚聽，撳鐘啊！你撳佢個門鐘，不收到佢又唔開門，又唔開門攞外賣，係咪先？咁佢又寫面交喎，我話又寫面交喎，你撳佢門鐘又唔聽喎。跟住跟住擺佢門口面前咧，擺佢門口度咧，跟住轉個頭去屌柒你喎！喂，你做咩擺地下？我話心諗大佬唔擺地下擺咩？我擺地下咪算好咯。有啲外賣員啊，擺垃圾桶上邊㗎，有啲外賣員直情就係。我話如果我頭先真係預咗另一個外賣員，頭先真係預咗另一個外賣員，佢睬你啊，大佬擺樓梯度俾你咪算咯。打俾你又唔聽電話，係咪先？喂，我算有交代啦，拎咁鬼耐嚇，仲要等個客出嚟，親手俾咗佢，我先走啊，係咪先？嗰個客預咗我真係好啦，係咪先？我話預咗其他，即係其他真係嗰啲黐線嗰啲咧，我真係睬你啊，大佬，同你咁好人，啱嘛？唔好同你咁好人啊！真係慢慢咁等你啊，等你出嚟先俾份外賣你㗎。所以做外賣員唔簡單㗎，其實好多人以為喂你有手有腳就可以做得，但係你唔明白係有手有腳做得啊！但係有時啲客咩啊嘛，有時都係閪啊嘛，係咪先？有時都係閪啊嘛。咁你有手有腳，你要高 EQ 先得㗎。你 EQ 唔高，冇用㗎嘛，啱唔啱啊？好彩我 EQ 都算有少少啦，樣嘢都少少高啦，高高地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最多會 back 鳩好個客面啫。係啊，都冇計啊，冇得唔 back 㗎喎，係咪先？行上行落，行咗幾轉啊個樓梯，佢都唔蒲頭。呢個外賣打俾佢，佢又十打九唔應，啊收啦，10打9唔聽，咁點啫？有咩辦法啫？係咪先？臭啊嘛，老細行咁多串樓梯，佢又話4樓，行到上去4樓嗰陣唔見人，哇！行到4樓又唔見人，跟住打俾佢個電話唔聽，冇喎，咁點啫？咁咪再打咯，打多幾次啊！係咪先？打多幾次電話俾佢，跟住佢先然即係叫佢女朋友落嚟攞外賣。啊，真係心諗大佬，係咪先？所以唔該大家，即係 share 俾啲親戚朋友睇啊，或者 share 出去，
係啦，一定要 share 嗰啲拍啲外賣片出去，等大家明白。喂，其實做外賣員都好辛苦㗎，呢樣嘢知唔知啊？啱咪先？人工又低，係咪先？有時又遇到啲閪客，係嘛？所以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嘅channel，叫多啲人訂閱我嘅 channel。係啦，等28分鐘，即係7點28分送到個客度。個平台咧就要我7點35分送到客度嘅，比平台早咗7分鐘。但係咧，我6點58分接單，就7點13度先好到個餐廳。係啦，即係用咗13分鐘，由太子行到去個大角咀附近。係啦，迎賓星匯咧，迎賓星譽咧，大角咀嗰邊，係啊，即係用咗13分鐘行到去大角咀，係算快㗎啦，老細，仲想點啊？飛毛腿咩？係咪先？13分鐘行到過去算快㗎啦，啊，説有交代啊，